第3日，我哋就去咗薄荷島中部嘅 Chocolate Hills， 距離我哋個酒店 Alona Beach 大概要揸1個半鐘頭車。呢度大概有1000座小山丘，好似一粒粒嘅朱古力。Hello， 而家就嚟到我哋旅程嘅第3日，我哋而家就嚟到 Chocolate Hills Adventure Park， 我哋入去玩啦，陣間見，拜拜。呢度嘅門票分為好多種，我哋就買咗全包嘅門票，可以玩晒山上嘅 zipline 同埋山下嘅歷奇遊戲。我哋而家就嚟到 Chocolate Hill 嘅 Adventure Park 啦，咁嗰度呢就係 Chocolate Hill， 我哋而家就準備玩呢個 bicycle。哇！呢個已經係有少少驚恐嘅狀況。Hi， 因為我哋唔夠重，所以只可以玩呢個 bike zip。呢個 bike zip 係喺離地150尺高嘅，行上去已經好刺激啦。我覺得玩咗呢個就唔使去 Chocolate Hills 啦，因為一路玩就可以睇到 Chocolate Hills 嘅風景，所以記住要慢慢踩啊！踩咗過去之後，仲要踩返轉頭，因為唔可以帶相機，我哋都每人加咗100 peso， 佢就會幫你影相，啲相都影得幾好㗎。如果夠重嘅話，仲可以玩埋個 surf zip。Bye。玩完山上嘅 zipline， 我哋就玩山下嘅 Pentagon。呢度有唔同種類嘅歷奇難關，我最鍾意就係個 Tarzan Swing。食完 lunch， 我哋就去玩 ATV 啦。9歲以上，如果有信心嘅話，就可以自己揸一架 ATV。
我覺得好玩嘅地方係因為可以自己揸一架真嘅車，而且速度都幾快㗎。玩咗一日，回程返去已經係夜晚，我哋就喺呢間 Diamond Restaurant 度食晚餐。大家要注意，大部分地方只係收現金㗎咋。玩完呢個彈床，我哋就坐嘟嘟返酒店。